大家攞件道袍去換啦。唔使啦，我自己有大袍。哇！哎呀，黑帶係教練㗎，你換白帶。切，冇巴閉咩？俾我都唔要啦。哇！呢班人咁鬼岩殘嘅，好彩我嚟睇實啫。唉，唔係啦。師兄啊，你係咪又帶咗道袍啊？見到袍唔啱啊？唔係，得㗎啦，開始啊！唔該，你尊重下空手道。啊！大家埋一埋嚟啊！我正式介紹我哋空手道特訓班嘅兩位教練，莊慧小姐、馬江正先生。莊教練唔使我多講啦。呢幾年佢參加咗好多本地同埋國際嘅賽事，仲攞咗好多獎牌同埋冠軍成績。至於馬教練就係黑帶3段高手。呢啲嘢唔重要嘅，我而家只係一個麵包佬。好啦，啲學生交俾兩位啦，加油！馬師傅，我哋點開始啊？是但啦，空手道冇是但嘅。咁你經驗豐富啲，你話事。喂，不如你兩個試下比試下，睇下邊個好抽啲。切，咁你哋兩個唔比試下，咁我點知邊招打邊招啫？咁點學邊煩啫？係啦，我哋都唔知咩叫空手道。喂，練咗咧，係咪可以做空手啊？婆婆媽媽，到你啦，睇下有啲咩唔同。喂，係咪咁啊，馬教練？咩啊？我睇嗰啲電視 show 嗰啲空手道都係劈板嘅，冇板踢住雙先都得啦。會點啊？劈之前係咪嗌下㗎？嘿！超冇料就咪喺度扮型啦，廢佬！下堂我同莫姑娘講分開教，如果唔係唔知點教。你係唔尊重空手道嘅，唔該唔好嚟教壞其他人。一個手語燒鍋，我要杯水啊，唔該。我要個沙律啦，唔該。唉咁少，喂唔使同我客氣喎。對我哋咁好，有咩企圖啊？嗱，教練，咁我約你兩個出嚟飲下午茶咧，就想俾少少建議大家嘅啫，不過我唔知啱唔啱聽。你講啦。嗱，是咁的。咁中心咧就係公益團體啦，莫姑娘搞呢個邊青計劃又係同政府交代嘅，咁方 Sir 要我哋參加又係從上頭有個好交代嘅，咁我哋咁樣走埋呢堆都係等佢兩個有得交代啫，又唔係話真係要做世界冠軍。嗱，所以咁啦，教練，不如你啊 hea 教，我哋係 hea 練，咁啊每日翻去黐下手，烏薯下，咁夠鐘咪落堂咯，我哋又唔使咁辛苦，你話幾好咧？嗱，是咁的。既然你咁有反抗精神，咁不如違抗警司警戒令啦。
即係好英勇、好光明，俾人告上法庭，俾人告再坐監，咁咪唔使練得咁辛苦咯。得，當我冇講過嘢啊。得，喂，我哋走。嚇？呢啲人有毒㗎，同佢講得嘥氣啦。喂，但係呢啲都未食。你自己食啦。喂！做咩啊，慧慧？係咪又見到你天內唔開心啊？冇嘢啊嘛？我就係俾我阿爸阿媽煩死啊！我成日都唔想翻屋企。吓？咁不如你搬嚟同我住啊？橫掂我 roommate 啱啱搬走咗，你搬嚟同我住咪 fit 晒咯？真嘅？咁我唔客氣噶咯喎！我今晚就去你度住噶咯喎！求之不得添啦！我想同慧慧你住好耐噶啦，開心死我啦！最好都係善善啊！嗱，毛巾、牙刷，呢間屋所有嘢咧，你都有份用。多謝。同我講多謝，我哋咩關係？朋友、閨蜜、戰友。而家仲係同居關係喎。嗱，唔開心嘅嘢咧，過咗去就算啦，好冇？我善善話過咧，要以後都令慧慧你開心，好唔好啊？但係我冇乜錢啊。唉，得啦，我網店啊呢排多咗幾百個 fans， 咁最多我開多幾次直播，走多幾轉日本、韓國，帶多啲貨翻嚟賣，我養你咯。你知唔知你咁講，你真係好 man 啊！使乜講？我而家得翻你一個親人嘅啫。喂，但係教練啊，我覺得你哋兩個教嗰啲空手道好似真係有少少唔同喎。係咪玩嘢啊？唔係啦，我見個靚妹打到懶有嘢咁樣，又同我哋唔同。喂，教練，你估你哋兩個邊個好抽啲啊？嗱，空手道唔係我嚟打交嘅。吓？唔打交學嚟托啊？我教嘅空手道係用嚟做運動嘅。如果你要打交嘅，唔該你出去揾人教，呢度唔啱你。咁即係點啊？即係唔教啊？莫姑娘叫我哋嚟上堂噶。運動我落街跑步都得啦，使鬼跟你學咩？啱啊！你唔學咪走啦！你哋做咩啊？嗱，莫姑娘，又係你叫我哋嚟學空手道嘅，我諗住有得學嚟傍身先係上堂噶咋。點知阿教練佢話唔識教喎，咁即係點啊？我點保護自己啊？咪係，我哋而家出街啊，隨時俾人圍揼噶嘛。嗱，如果你哋唔守規矩嘅話，咁我交翻俾方 Sir 處理噶啦。你哋都唔想㗎？空手道唔止係運動嚟嘅。吓？你有同個教練講啲嘢唔同口風嘅？咁即係點啊？空手道唔單止係運動，佢更加係舞蹈，可以保護自己，亦都可以用嚟戰鬥。頭先你哋問空手道可唔可以用嚟打交？可以，但係你哋記住，沒有正義嘅力量係暴力，沒有力量嘅正義就係無能。馬教練講得啱，莊教練都有佢嘅道理。無論係邊種形式嘅空手道，大家都要虛心學習。可以繼續啦。翻嚟。咁樣繼續唔到喎。大家個方向同理念都唔同，點樣真係同一個道場教啊？喂，攞炮谷睇戲。莊教練，當初嘅意思唔係咁樣嘅，不過唔知道點解你哋要分開教啫。咪因為教嘅嘢唔同咯。我都想知道有啲咩唔同。頭先你講嗰啲咩冇正義嘅力量係暴力，冇力量嘅正義係無能，幾得意嘅。
但係如果你話空手道係可以用嚟打交嘅，我唔認同。至少我師傅教我嘅唔係咁。各家各法，各廟各菩薩，唔同師傅唔同打。唔係都係空手道咩？同埋空手道着重嘅唔係實踐咩？我同你嗰套的確唔同，我嗰套係武道空手道，你嘅係運動。你即係話我嘅空手道冇實際作用，係咪？佢唔係咁嘅意思，佢係咁嘅意思。唔應該係比較嘅。我以為佢知㗎，我而家就係想知，我想請你指教一下。大家研究下啦。不過我同你唔同綁，你知㗎嗬？馬教練，你唔好咁婆媽得唔得啊？我喺街你咪同人講，等你企翻好先咯。再嚟過。喂，你有冇事啊？有冇搞錯？練習啫嘛，咁大力！馬教練，哇！估唔到我麵包佬有啲料到喎。喂，你有冇事嘛嚇？你等我陣，你等我陣。喂，做咩啊？你咪好唔開心啊？頭先究竟發生緊咩事啊？咩話？我完全唔記得咗，究竟係點樣發生啊？唔好嚇我啊！你咪撞親個頭啊嚇！當我諗緊點解我會咁樣嘅時候，我就已經笪咗喺地下咯。咁勝敗咧，乃兵家常事啫。贏就係贏，輸就係輸。喂啊，你唔好咁啦！你喺我心目中永遠都係最強嗰個嚟㗎。你同師傅根本就呃我，我啲空手道根本就好廢。唔會咁㗎，我根本一啲打空手道嘅天分都冇。